最近我接到一個 case， 佢個 case 咧借3000，到手1200，到手就1200過後尾冇相干，佢就每個星期都還300，還咗300都冇相干，而家係冇能力還啦，係完全還唔起啦。OK， 嗰個阿窿就逼佢借卡俾佢。OK， 每個月再俾翻100扣佢，所以你哋要好小心，你哋千祈唔好跌落阿窿個圈套，因為點解係咪？佢就逼你哋還唔到。OK， 你一還唔到嗰時咪冇變咗，你只係逼於無奈借卡俾佢，但係你哋呢個受害者佢唔蠢，係覺得我唔應該借卡俾你。OK， 但係佢又還唔起，到最尾呢件事嚟到我手，係還5000扣，所以而家我幫緊呢個受害者，希望你哋嘅路上真係有遇到呢啲不公嘅事，過嚟揾我，我係 MSO Elwin。Okay, let's go.